咦？我哋嚟玩一個 game。我係知唔知第一次拍 gameplay？咦？你做乜事啊？哦，我發生咩事？算啦，係啦，我係冇 skin 嘅，所以我用住呢啲先啦。不過咧，我就要改一改名，叫做 JIMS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嘅名啦，耶！好嚟創建新的世界，生存。係啦，創建世界咯！死啦！我腦赤全。係啦，我以前咧係玩 Minecraft 嘅，跟住我而家換咗部新機。咪你仲要對咯，加6900一手。而家可唔可以用天文交易㗎？唔得㗎，死啦天文！好，咁我熄埋 auto jump 先。auto jump 喺邊啊？auto jump 啊，係會唔會自己跳啦？好似電腦版咁嘅。好啦，咁我掘木先。爭啲啊，100就合嘅，你800幾個快到。係啦，我哋而家玩嘅基本嘅生存。好，咁我掘完木，我哋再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都掘咗啲木啦，咁我哋就揀穿咗屋啦。我拍片，哇好暗喎，穿咗屋都。我可唔可以殺咗你？算啦。等多陣啦。我把個卡定啲呢個。100件100稿，再整1把斧頭。App 入邊都有相，你自己搜。我係知道咧，有我話程式嘅，睇下你哋想唔想？我玩我架程式喎。好啦，呢度有石，我就掘咗佢啦。對唔住村民，我冇嘢食啊！我拍拖其實都 OK 㗎。買53000。好，咁一定要學啲用途啦。112，係啦。
呢個農田係我哋屋企嚟㗎。有冇教鈴聲啊？咁都有嘅，你電話鈴聲啊？唔知㗎，你電話鈴聲我唔知喎，你仲未教？未。我阿爸喺度同我傾緊第一時偈。間應該係教電話鈴聲，不過而家而家第一時間就打機。App 嗰邊。拍緊片啊！拍咩片啊你？警告你啊，唔好成日打機啊！點解我收機㗎？我換呢隻機俾你，我換。望下先，你望下我換咩機俾你？啊，見到。我話我成日打機。喺櫃沖涼。我都話嘅拍拖技術 OK 啦。我有冇講過其實？咦？點解我扣咗啲血嘅？我連自己扣咗血都唔知啊！係咪你打我嘅？哦，唔係我就殺咗你，對唔住，我話殺咗你。咁我要呢部打機係咪好睇啲啊？呢部打機係咪好睇啲？係咪？你喺我用電腦電話嘛？而家我用唔得。咁好嘞。咁我而家要做咩？啊，起個 little shelter 先啊！我要再拍多啲幕喎。咁我第一次拍片啦，就唔拍咁耐啦。我肚餓啊！有冇豬仔啊？我殺咗隻豬，唔係應該揾到嘢食嗰陣時再翻嚟啊！我終於揾到隻牛啦！我已唔啲牛肉，崩潰！我死啦！我擺晒啲嘢喺度先死啦！啊，call！救命啊！擺入嚟。好。啊！不過唔夠喎，我要殺啲 scale。唔係喺邊度睇到自己哇！我死啦！我擺喺呢度。900幾個啦嚇，咁手機原本呢部機好嘅，我喺度浸死先咯。我等浸死，咁啊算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快手長快成機啲嘢。